每日清早上牛奶幫我倒好啦，糖鐘聲下帶我去公園爬高，經過三餐食乜餸，紫菜糖加番茄蛋，紅綠星光講故事，披上小豬過關，放學上街玩，陪我放低書本，請放寬，送我遊戲兩款，給我空間願意聽校園裏的變幻，聽我心聲問下我，想做點樣嘅我，學習愛的密碼，能讓你聽得到，讓愛的言語像空氣隨風，想有人陪住抱住，真相在意，秋涼為披了衣，有你風光好茶枝，一家人同住撐住，分擔維持，生命從我小心思，承諾有小美事。其實活着是學習去愛，活着應該去被愛。人若然明白了愛，讓空氣藏着愛。祝大家國際家庭日快樂！咪走住啊！今日就係國際家庭日啊！原來呢一日呢，係等大家了解多啲兒童同埋家庭嘅福祉。咩係兒童嘅福祉啊？即係令到我哋幸福同埋開心嘅嘢咯。啱啱唱嗰首歌就係關於一家人之間愛嘅語言咯。我知，有3種愛嘅語言啊嘛。唔係啊，係5種啊。記得咗啊。咁再聽多次咯。多謝大家欣賞。